咁啊16.8，咁我哋應該係可以喺呢個時間段結帳離座，16.8一款，咁啊專揀啲貴嘢食噶咯喎，即係幾好味啊！呢啲就唔使中央工廠做啊，呢啲一定係餐廳自己做嘅，咁佢肯定係預先做好嘅。雲吞都可以。嗯，成兜啊你？成兜啊嘛？係啊係啊。唔係咁樣夾出嚟好食啲嗰啲嘅，要咁多，哇左下角大家睇下，咁嘅價錢。係啦，2.2、3.1冬瓜，呢度加埋1.4個湯好咗嘅魚啊，哇好鬼平啊！羅非魚8.9，草魚5.3。你要揀呢一條。嗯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，哇呀落大雨，不過咧落大雨我哋都去飲茶㗎噃。我哋今日咧同德圍飲茶，其實係咁嘅，我哋計劃去飲茶嗰陣未落雨嘅。雨不改。係啊，咁啊落雨有好處咧，就係冇咁熱。佢差好遠。哇！真係爭好遠咗啊！ 8度啊！係100度，喂，真係都幾大雨喎嚇！哇！嗱，你睇下前邊嗰部車就知嘅。誒，雨天路啊，佢點解知嘅？梗係佢知道落雨噶嘛。哦。佢知道落雨咪，所以咪提醒咯。哦，即係天氣預報有發俾佢。係啊。雨天路滑佢都知。係啊，梗係知啦。而家係朝頭早8.07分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小學已經放咗假，所以其實路上咧係會幾好行啲嘅。我哋喺前邊轉右，大雨㗎。少咗電雞。係，因為落雨咧，咁啊，所以係少咗電雞喎。坐地鐵㗎啦，落雨。嚇，梗係㗎啦，落雨點開電雞咧？又會。我哋喺前邊往右轉，就去同德圍嗰邊。哇！真係成條路都睇唔到後邊喎，好大雨。好大雨，大家都開得比較慢啦，所以就今年啲天氣都係奇怪嘅啦。好差。係啊，好。落雨嗰日咧就38度。係一係就好熱，一係就落大雨。落雨嗰日咧就乜嘢？突然間就咁嘅啦。你唔好出街就係咁。係。哇！暴雨啊！暴雨。咁但係咁喎，我哋早幾日去金沙洲行呢條路都係大塞車㗎噃，今日又少翻人啲啦。哇！真係咁大雨。怪唔得路上嗰啲車都少咗。少咗。即係開電動車嗰啲啊。電雞少咗。係啊，出門口嗰時。點開啫咁大雨？剩翻嗰啲送外賣嗰啲。嗰啲唔開唔得啦。坐地鐵嘅人多咗啊。係。咁我哋去同德圍咧，都係要行呢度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行下邊環市西路咧就不必啦。其實呢度係兜遠咗少少㗎，但係唔緊要啊嚇，好過行下邊。好過行下邊，下邊濕車啲。下邊又有電雞，又黑咧個天。好緊要㗎，呢內環。係啊。內環係廣州嘅名物。內環路啊！如果唔係啊，真係行到你傻啊！嗰啲路咩中山路嗰啲。哇！好似好大雨咁，同埋鏡頭左邊啊，永遠都在排隊翻去天河翻工啊！嗰啲係金沙洲出嚟嘅。金沙洲啊！同埋嗰個羅涌圍。哇！最塞嗰兩個地方，嗰啲排水都算好嘅啦，廣州。嗱，起碼都冇乜積水啊。洪水都嚟咗啦。過咗啦，好似嗬。未，仲喺珠江。仲喺珠江。廣西嗰啲洪水啊。哦。撳嗰啲水，啲人睇到。嚟到呢度咧，就開始多翻啲電雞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右轉。咁啊，如果喺左邊咧，就去肇慶嘅上橋嗰度，或者去佛山啊、清遠啊各種啦。高速邊嚟㗎啦。嗯，冇錯。喺呢度一直往前行，咁啊到啦。起好啦已經。整到好靚咧。係啊，開始搞靚。嗰陣同德圍塞車嘅時候，佢即係除咗修建地鐵，另外一個舉措咧，就係啱先我哋行嗰條路，咁咧就令到佢冇咁塞啦。即係而家基本上唔塞噶啦，同德圍就係。哇！消防車都出動啦喎。今日唔使救火嘅，但係佢其他事情佢都要處理噶嘛，冧樹
係啦。啊，佢有可能要參與㗎，捉蛇係啊。咁至於我哋咧就係飲茶。咁今日我哋飲茶咧就唔係之前嗰個8點半開門喺個賣鞋嗰度好大間，就係另外一間講咗好耐都想去嗰間。都會飲茶㗎呢邊都。係啦。如果坐地鐵係同德圍站啊，冇錯，或者鵝掌灘呢兩個站落啦，我哋就去有幾隻貓嗰度嗰間。係啦，天喜盛宴啊，有隻貓。喂嗱，停車場佢指住啦，應該就係呢度啦。哇！今日唔開車都唔得，我哋有諗過唔開車嘅其實。哦，晚黑可能我好鬼旺，哇！全部都大排檔嗰啲。哦，前邊停車場。朝頭早就冇咩啦，朝頭早就個個翻晒工。然後到站目的地。好似入過嚟一次，入過，但係冇乜印象。晚黑未試過。佢呢邊連埋一堆嘅餐廳。咁而家就梗係冇乜人啦。哦，停車場。以前啊，做嗰啲，仲有個麗豐。以前啊，做咩鞋城啊、批發啊，嗰啲唔做，而家全部就做晒呢啲餐飲。真係好彩啊！揾到位。原先以為落大雨冇乜人啊，都唔係啊，90%上咗啦，得翻2張台啊。我哋呢張面前一張。至於佢咧就處理緊佢嘅茶葉啦。呢個係鐵觀音係嘛？不過我哋啊唔喜歡自己帶茶具嘅。係有觀眾建議嘅。係啊，但係就係懶啊，冇錯啦。喺呢度會咁多人咧，有一個原因啊，近地鐵站喎。呢個地鐵站喺邊啊？唔係啊，喺呢個口嗱鵝掌灘地鐵站 C 口。咁佢嘅站係好大嘅嚇。你落咗去之後咧，要行翻過去地鐵站㗎。咁等陣咧，我哋會隔離嗰個商場行下嘅。呢個百德商業廣場。不過望落去咧，都唔係好多人係專程坐地鐵嚟啊，睇得出。睇下有啲咩食先。佢係9點咧就會有特價嘅大菠蘿包啦，13蚊8一隻，同埋巨無霸大蛋散。咁啊半價點心咧10點半之後供應啊，好奇怪喎咁樣嘅設計，點解會咁嘅咧嚇？但係都唔重要啊嚇，因為其實呢啲都係有限供應嘅啫。重點係咧呢個時間段。咁啊16蚊8，咁我哋應該係可以喺呢個時間段結帳離座，16蚊8一款，咁啊專揀啲貴嘢食噶咯喎，即係炒嗰啲啊，梗係貴嘅最好啦，係嘛？仲有啲咩貴啊？糯米雞啊，16蚊8，香西餃，呢邊就係柴魚花生粥，炒麵都可以啊，紅米腸、豆腐花都有喎。哇！芒果抹茶薄餐、芝士炸春卷，哎呀好有趣！糖沙翁，環境都可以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哋嘅價錢咯。不過冇話分開食唔食。仲有花生豬手，好似又見到隔離台都有叫，或者炒個麵咁樣又得噶噃。XO 醬炒銀針粉。鮮奶蛋撻，哦，佢呢度係咁嘅，星點咧就18蚊，咁即係話星點以上咧就都係按16蚊8㗎啦，星點咧都係按16蚊8嘅，咁啊小點、中點、大點咧就佢係咁嘅，佢應該係平過16蚊8就按原價收錢，一咁大魚都叫小魚啊，唔重要啊嚇。北風啊，咁係啦。嗱，而家都仲係好大雨㗎，咁啊颱風走咗去邊咧？走咗去好遠㗎啦，已經係山東省啊。咁啊，但係咧又有另外一個颱風喎，不過呢個咧就好小兒科嚟嘅啫，而且咧都仲好遠啊嚇。咁而家嘅氣温咧係哇爽啊，25攝氏度，中意落雨定係中意天氣熱咧？都係呢個都係偽命題嚟嘅。咁但係咧天氣熱咧就出行就要小心啲咯。譬如好似之前睇新聞講咁啊，
就係而家影片拍緊嘅前一日啊嚇。咁咧喺香港啊，有一位先生啊，佢係今年已經係60歲㗎啦，但係咧喺香港啊6:49已經發出天氣高溫預警啦嚇。跟住咧呢位先生咧11點鐘嘅時候咧，仲喺維園踢波，60歲11點鐘香港維園踢波真係叻。咁最尾咧佢就暈咗，咁啊冚親個頭，但係咧身體好到不得之了，即刻冇事出翻院啦。啊，真係勁啊！但係深圳嗰個冇鬼講。但係深圳咧就有人爬山，去梧桐山爬山，應該係叫梧桐山嚇。咁就冇咗。通常咧呢啲會叫熱輻射病啊，即係佢太熱啦，唔係話淨係飲水就得㗎。會啊，佢梗係匿喺酒樓啲水咯。係啊，所以喺屋企都嚟空調。係啊，所以世界盃球員咧都要不停飲水，不過人哋體質好多㗎，好似維園呢位先生咁熱仲去踢波，冇講係踢啊，我企下都死啊！我哋嗰次咪去福州嗰度咩？泉州咪睇嗰個泉州睇嗰個古塔嘅，出邊曬到38度又係，哇！就係咁樣行完咧，就已經我都已經食唔落啦，已經姜母鴨已經姜母鴨，跟住馬上要叫可樂，係嘛？飲咗罐冰可樂，係，跟住再嚟一支雪條，係急降溫，即係將個身體降到溫度先得。如果咪困住咗喺裏邊就困住喺入邊啊，搞唔掂。咁啊，大家都要注意身體啊！唔係喺商場咁多人咩嚟㗎？係，因為今年咧厄爾尼諾現象係好勁㗎，啲財經新聞都講埋啦，咁係要重視嘅。唔似以前啊，啲天氣咁穩定啲天氣咧，一係就落好大雨，一係就好熱，都係咁㗎啦啊！嗱，我哋廣州已經算好彩，成都好似話氣温仲高係咪？29攝氏度，而家係朝頭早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晏啲嘅話咧，係去到37嘅，好恐怖啊！37啊！咁啊，西安又係點咧？呢啲冇乜雨水㗎啦，都35啊！南乳汁豬屎。福州就早排我哋去過㗎啦，而家可能打颱風啊，都35啊！咁啊，廣州都勁啊！呢幾日最高係31至30，廣州。我都話涼翻。至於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。豬腳。南乳豬腳。豬手。豬手定豬腳？其實都一樣嘅。豬腳。都係一樣。豬手會大嚿肉啲嘅。係。多數係豬腳嘅啦。多數都係豬腳。嗱，老婆試過啦，好腍係嘛？哦，有啲南乳喺下邊，有啲花生都幾多喎，16蚊8，可以啊！要飲茶會食呢啲喎，係，好濃味。好濃味。哇！哎呦，唔咗滴添呢個。幾多人叫？真係好腍，好骨膠原。跟住啲南乳味又夠啊！試粒花生天氣咧，早幾日嘅影片出咗街之後咧，有觀眾就講，佢話佢應該喺嗰度住啩，我估喺美國嘅鳳凰城都係好熱。嗱，首先我唔係話鳳凰城唔熱啊，廣州嘅熱咧係濕熱嘅，濕熱嗰種感覺咧好刺激嘅，可能大家太耐未感受過，唔知或者濕熱係。即係會蒸籠咁。係嗱，我未去過㗎，有人講咋嚇，就話達拉斯係會比較似地廣州，不過都唔完全一樣，因為佢都係近南邊近海啊，近有海風吹埋去啊，濕熱嗰種咁樣樣。緯度低啲。係，咁如果係鳳凰城，據我所知咋嚇，應該喺沙漠裏邊嘅，係嘛？哦，沙漠。係啊。沙漠咪貴。冇錯，咁就乾熱咯，係啊，唔同嗰種熱法嘅，濕熱都好辛苦嘅。好消息就係啱先大家都睇到嘅30度呢幾日。係啦，降咗溫啦。咁啊有個壞消息㗎，係。壞消息就係落雨。仲有5個月先至嚟有秋天。夏天仲有成5個月。幾好味啊！呢啲就唔使中央工廠做啊，呢啲一定係餐廳自己做嘅。
咁佢肯定係預先做好嘅。客人落單先至擺落個鑊嗰度翻熱咁樣攞上嚟嘅啫，唔通真係現炆咩？幾好食，個汁調得幾好。我中意食多肉啲嘅呢個。大家中意食呢一種豬手啲還是係有用醋嚟炆嗰種啦？呢啲夠味啊嘛。蝦餃嚟，冇得傾。老婆先頭咧點餐嘅時候，佢話驚太多肉啦。咁咧我話唔怕，雲吞裏邊咪有菜咯，青菜咯。咁如果啊，你個蝦餃仲有大蝦餃16蚊8啫喎。你淨係嚟食蝦餃嘅抵喎。即係4蚊2一粒。巨型嘅蝦餃。佢係比我哋平時食嘅巨好多。係。個雲吞麵睇落幾好喎。個雲吞又係細粒嗰種。雲吞都可以。成兜啊你？成兜係嘛？係啊。唔係咁樣夾出嚟好食啲嗰啲嘅。我都唔記得之前有冇嚟過啦，應該係冇嘅。但係經過就有咯，喺樓下經過，好似係冇嚟過，係喺樓下經過就肯定有，因為喺樓下經過，因為去嗰個超市嗰陣經過嘅，超市喺呢一邊嘅，唔喺對面馬路嘅。對面馬路係嗰個平時我哋去飲茶嗰個鞋城嗰度嗰個嚟嘅，食過可以啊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味道喎，啲蝦好多蝦嘅。佢係細粒呢種雲吞嚟嘅，蝦仲多過肉，好正嘅雲吞。個雲吞有少少鳳城水餃嗰種做法，裏面有好冬菇嘅，咁然之後大概係細粒嘅咯。蝦好大粒。蝦餃係最抵嘅。甜嘅有冇點到？我哋未點甜唔點啊，食晒先啦，可以點一個。個味道都可以。質量都唔差。呢個先巨，咁大隻嘅蝦餃，仲大過隻杯。波蝦餃，試下個麵先，蛋麵嚟嘅呢一種。幾爽口喎又。茶樓咧喺廣州飲茶咧，你可以有好多選擇，唔貴，真係。有貴嘅。有貴嘅，不過我哋好少去咯。生活本該如此咧，日日去貴咧，啲遊客就唔同啦，遊客梗係食啲比較好少少嘅。遊客梗係先去貴嘅。呢啲係本地人嗰啲遊客最中意去邊度？去銀燈。銀燈係啊，最早期咧佢就係去白天嘅。係。跟住咧飲餐茶500幾蚊，死話廣州貴。咁好似上次撞到嗰兩個女仔，咪選嗰個63茶，但要搭台咯。麵都幾好食，我中意。同埋佢係有韭黃嘅，但係就切碎呢種咯，但係都冇問題嘅嚇，都中意。舒服食起身啲麵。仲諗住佢16個8全部。以為好肥流好差嗰啲啊？唔會啊。係啊，整得差好差㗎，可以整到好難食㗎。係難食啊！唔係難，唔止難食嘅，亂嚟嘅。佢入邊寫得用蝦。係，嗰啲用料好啊。同埋嗱，細細碗其實都3、4碗嘅都有，你食埋個蝦餃啦嚇。幾大粒？擺咗好耐啊，俾我哋。好耐啊！但係又冇話爆晒出嚟咁喎，少少裂啦個皮啊，搞到好高質，老婆話。應該早嚟先食蝦餃嘅。係，應該係先食蝦餃先喎。佢乾咗啦嘛。係乾咗，不過都好飽滿裏邊，同埋而家平雨出太陽添㗎喎，有筍。蝦好傳統嘅做法。就係擺咗落去少少，俾我哋擺落去先。如果唔係入邊應該仲有啲汁嘅，乾嘅而家。但佢冇爆開，有啲爆開唔好食嘅。
但佢冇。嗰邊仲有個大廳嘅，嗰段仲闊落，但係就冇落地玻璃咯，係更大、更闊落。啊，都有落地玻璃嘅喎，都呢邊唔食煙嘅，係6.8啊！我哋就係呢個價錢啦。哦，1992年喎，原來真係唔知啊嚇！埋單就係呢個價錢啦，全部都係16.8，茶位係6蚊一位，咪62蚊4毫兩個人。至於呢度仲有好多海鮮添，可以揾晚夜晚黑嚟試下啦，幾好啊！唔使成日諗住夜晚去邊去芳村。芳村雖好，呢度都有好多選擇，就係個商場周邊啦。咁啊，夜晚應該會旺好多嘅。而家就落完雨啦，應該夜晚會好旺。對面仲有湛江雞添，仲有茶樓好多。有啲咩 KTV 做 SPA 同埋湛江雞夾公仔。呢度落去唔知試唔試啦？邊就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其實咧呢個位啊係先同我哋去停車嗰度嚟㗎。又有麗豐酒店啊，原來就係麗豐酒店呢一剎。咁行翻出去咧就係地鐵站咯。夜晚黑呢度就宵夜檔，28蚊半打，88蚊一份，仲有啤酒。百威都係10蚊一支啫喎，一人幾錢啊？燒烤檔請人，店長嘅面議，保潔阿姨都3800。呢個肯定要啦，做餐飲唔提供食宿，邊個做？食就肯定有啦。住嘅唔係個個。唔係個個有。嗱，咁你如果你話提供食宿，你真係連中屋你都唔使嘅。正代㗎啦。夜晚黑就後生嚟消費咯，朝頭早就長者啦。同埋小朋友啦，可以喎。講個仔啊！因為上次我哋係經過呢度嘅，但係冇喺度食嘢。會唔會落雨咧？應該唔會咯，我覺得，因為我哋去商場，商場就喺隔離，擺低啲遮佢不如。你個天都太陽都出埋嚟啦，擺低佢啦，就係上去呢度飲茶啦。天喜麗宴咧，嗰度就係地鐵站。有停車場，幾方便嘅係，仲好多呢啲啊雲南菜啊，呢個係大排檔啊，台山五味鵝68蚊一例咋，下次可以嚟呢啲試下啦。門口就有得停車嘅，不過可能到時候停車會好多車咯。台山五味鵝啊！金沙鹹蛋黃粟米雞翅喎，哇正！之前我哋去邊度飲茶㗎？對面好似係嘛？係咪嗰間啊？好旺喎，會所添，休閒養生理念。唔知啊，行啊！鵝掌炭啊，唔係同德懷，鵝掌炭。8號線啊，亦都係非常方便嘅。仲記唔記得之前同大家講過，就話如果咧你想翻嚟廣州遊玩，我揾唔到地方住喎，其實你可以真係考慮下呢邊呢個荃貴。荃貴冇問題啊，啱先有荃貴，又近地鐵站喎。8號線你幾個站就翻到去西關嗰啲嘅麗豐啊，麗豐更正係麗豐啊。不過可能係加盟多嘅。多數都係加盟㗎啦，而家。而家多數都係加盟。我哋去超市購物啦，應該喺嗰邊㗎係嘛？錢如何咧？300幾一晚。唔係無障礙大床房275，297。雙床房330，咁近地鐵站喎。係啦。就喺呢度上邊啦，咪就係上邊呢啲房咯，或者上邊嗰度咯。咁樓下仲有咖啡店啦。因為如果咧我出到去外邊咧 book 酒店咧，我好中意呢一種嘅，近地鐵站，樓下又唔會唔旺，又唔會太安靜。有時我好怕太安靜嘅，呢啲咪啱好啊。係啊，即係我好中意呢一種嘅。幾多嘢食？係啊。不過咧呢度離南站有幾遠啊？
就轉幾次咯。哦，離南站咪遠啲咯，係嘛？見啦，嗱即係你佢唔會兜圈啊嘛，去昌崗轉一轉就得㗎。係啦，54分鐘。算係咁㗎啦，你仲兜去天河咩唔通？你唔好行去天河嗰條線。兜天河就得㗎啦。佢有2條線㗎嘛，仲有一條係快嘅。冇啊，最快呢個啦。係最快呢個，係呢個咧就人多啲。係啊，因為你去三元里坐冇理由㗎。唔係，你可以咁樣睇。佢冇寫啦。打車就31蚊，去到南站42分鐘。人多咪打車啦。順風車係28蚊起跳。就係咁啦。啲天氣咁刺激啊！一唔落雨就出太陽，一出太陽就熱。而家已經又變翻好熱啦，快啲去超市行啦。就喺隔離嘅，其實咧行後邊都得嘅。我哋行翻場外邊咁解嘅啫。呢條大路前邊就係超市啦，都好多餐廳嘅。武林廚神呢度啦。咁其實咧喺呢個商場後邊啊，係可以穿翻過去我哋先頭飲茶嗰度。我哋而家就行呢個超市啊，不過咧買咩都唔好買牛肉丸。之前買過㗎啦。唔係好掂，上去超市啦，好唔好啊？下邊啲鋪頭都未開，啲附近街坊過嚟吸下冷氣咁解嘅啫。超市喺2樓嘅，交關啊！武林廚神9蚊9啊，做到10點半嘅喎。佢以前好巴閉嘅喎。唔係而家都好巴閉嘅，唔係佢應該係要充值先至俾用呢個價錢嘅。冇寫。係嘛？活動僅限百德廣場店使用。即係呢度9點9。10點半之前埋單。呢個冇問題啊，即係同隔離打對台咯。下次又食。係咪？咪同隔離打對台咯，即是都好嘅。好啊，益鬼晒食。係啊，食嗰個開心啫嘛。不過好似而家話嗰啲奢侈品咪有一間抓蘭啊，得翻2間。未開門啊，好多鋪頭未開啊，反而咧冇咁焗啊，因為人少啊。早幾日咧，我哋去到金柏啊，好啊，實在太多人啦，咧就會變到好焗咯。咁啊走嗰陣咧都覺得好辛苦。咁而家我哋呢度就好行啲。早幾日我哋買過啊，呢啲今日。好似都係金柏都係呢一間。都係呢個，應該都係嘅。我唔記得都係呢度都係啲平價超市嚟㗎啦。佢唔會買啲法國啊、日本啊嗰啲好貴嗰啲牌子啊。有一間華潤又係貴，華潤集團嗰個叫咩鬼啊 ？OLE 嗰個。哦，嗰個貴。嗰個真係純貴，純貴。係啦。幾粒個牌子賣50蚊嗰啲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就唔會嘅嚇。牙膏買咗啦，唔使啦。洗手液、洗潔精唔使啦。不過就選擇10分多咯。去買西瓜食下咯，好嘛？咁熱。可以喎。係啊，睇下有冇啱心水先嚇。因為又有開車啦，今朝開嗰啲咁大個點食啊？係細隻嗰啲嘅啫喎，呢啲太大啦，太誇張啦。冇黑美人咩？都係美刀，今朝切㗎。如果係7月14係啊，今日咪7月14咯。7月14啊？係啊。鬼節喎。即係呢個新歷7月14啊，係農曆6月初1啊。買過咯，陣間先攞啦。係。今日咧，因為係工作日早上啊，所以其實冇咁人㗎嚇。好行啲咯。呢個喂呢個靚喎。呢個薄皮。係有薄皮，呢個幾好喎。不過呢啲係科技高啲。細啲㗎咯。係啊，呢啲係自己攞翻去。自己拎得到。瓜已經有9蚊9啊，甜甜嘅呢啲。海南蜜瓜。海南嘅哦，4蚊9毫8。後邊嗰啲就似係新疆㗎啦嘛，都唔係。我哋咪買咗番石榴嘅降血糖好啊。佢呢度6蚊喎，我覺得比金柏貴啲喎，呢間。貴過金柏。係啊，基本都係貴過金柏。啱，只都係金柏平啊嘛。咁唔買就行啦，睇下啲榴蓮。喂，榴蓮19蚊。番石榴。8。西朗市場上。哦。
1蚊啊嘛。5毫子一斤。哦，係5毫子一斤，1蚊係2斤。係啊。係呢一種，右邊呢一種，唔係左邊嗰種。咦，而家新鮮啊，8蚊8，好啊，係啊。佢呢個話真係平過金佢可能呢度因為近嗰個水果批發市場啊，呢個就平過金柏嘅，就呢個啦。就呢個咯。係，仲有啲琴日賣剩嘅特價水果。梗係買新鮮。梗係買新鮮嘅。之前買嗰啲芋頭好食啊，好似喺呢度買喎都係。唔係啊，我話出邊食嗰啲咩芋頭包嗰啲啊。哦。喺嗰度食嗰啲芋泥嗰啲啊。哦。嗰啲加工過嘅。佢加啲糖啊，煮糖水。超級多人排隊埋單買菜喎，因為落雨啊，可能個個都同埋平咯，啊過清。金柏埋單嗰度真係好爽啊！真係嗰啲靚妹快手到不得之，而且又唔黑口黑面，好開心。上去佢就已經係啊，佢金柏嗰度佢要稱完，打完價錢，嘟機，好高效，埋單快到不得之了，仲好開心添，唔係黑口黑面啊，幾好。呢一點係抵賺，就係多人咗啲。咁啊平啊，梗係咁噶啦嚇，呢度都係平，咪多人揀啲菜咯。逐棵揀。攞嚟啊！海帶煲排骨，都排得湯啊！係慢慢可以啊。嗱，我都話呢度貴1/3嘅。貴1/3，金柏平。係。瓜冇咁靚。嗱，呢嚿都仲可以，如果你話煲湯。煲湯，我哋而家緊煲嘢煲湯，煲排骨湯。係啊。究竟冬瓜？呢嚿都仲可以啊，呢嚿唔使咁大嚿啊，俾佢食唔晒啊。煲冬瓜湯。啊！但係個紅蘿蔔咧就乾淨嗰頭嘅，泥都冇滴嘅，有冇所謂？得唔得？公眾好多人喺度賣豬肉啊，不過呢度啲牛肉丸咧就唔好制啊，因為我哋試過撞過板㗎啦。其他都好，就係牛丸。度度都撞過板。係啊，好多地方都撞過板。天熱嗰啲肉啊，佢放得耐啊。唔係放得耐，而係放一日就係會變味㗎啦。係。佢由朝頭早咁啊賣唔晒，咁啊打成牛肉丸咁樣，金柏都係嘅一樣。所以我哋就唔買牛肉丸。天熱就唔好買牛肉丸。係。冇講話呢度就潮汕都忍住手，因為啲天氣熱啊嘛，係啊。因為佢要將啲多數都係啲肉賣剩先打咁樣新鮮嘅比較。煲湯料喎，包得咁企理，有啲菇菌添喎，仲要。好少會咁樣賣我哋。7蚊9啊，嗰個揸住嗰個。你如果一個人煲湯咪啱咯。係。你唔使自己配嘅。係。即係一個人就最啱。對。我哋梗係唔好買嗰啲啦。係。粟米嗰個，仲有嗰個果你應該係。係啊。上邊有啲菇菌。因為你呢啲咧，佢畢竟放啦，冇咁新鮮。係啦。即係佢可能係將之前賣剩嗰啲切咗佢。琴日切定咁樣。冇錯。你而家我今日買，仲帶泥喎。幾企理啊呢度啊！因為唔係話市場唔好啊，因為市場咧又熱咧又落雨啦。到夏天就喜歡室內嘅，我哋都係。先頭咧見到個叔叔咧帶埋個孫啊，食早餐啊入嚟呢度，小朋友要行商場先食到早餐。哎呀，真係貝南瓜呢個又係好食，切咗佢蒸，蒸完喺飯面蒸咁就得㗎啦。啊，因為佢呢啲有啲耐㗎。3蚊1斤。即係500克，睇咗咁多，哇！左下角大家睇下，咁嘅價錢。係啦，2蚊2，3蚊1啲冬瓜，呢度加埋8蚊都唔使，加埋紫菜都係10蚊10零蚊。係最重要嘅，但係呢度食好多日嘅咧。係啊，呢度2斤幾嚟㗎啦。我哋再買啲肉，個湯好咗嘅魚啊，哇！好鬼平啊，羅非魚8蚊9，草魚5蚊3。揀呢一條，嗰隻睇佢隻眼，黑色嘅，佢仲睇你就唔好揀呢條啦。係啦，呢條更加唔好。係啦，呢個白內障啊要。呢隻眼嘅主要係睇。呢條嗱，你可以揀呢條。你睇隻眼。咁呢度仲有好多料賣啦，好多餸賣啊，煎釀三寶啊，釀尖椒9蚊幾咋。
呢啲攞翻去自己一煎就食得㗎啦。我哋再買埋肉添咯，哇！好鬼多人啊，好似去到市場啲肉檔咁啊。以前咧喺超市買餸咧好貴嘅，慢慢價錢就降咗落嚟。咁但係有一段時間咧啲肉又冇咁靚嘅市場，超市冇市場咁靚，但係而家就唔同，佢大手採購啊嘛。我哋咪買咗呢度啲牛丸咯，唔好制啊！今次唔好再買啦，又買翻啲新鮮嘅牛肉又好，豬肉又好，上次咪嗰度嗰啲咯，我都記得啦。係天意要睇住佢嗰啲肉嚟，呢啲商場裏邊都得嘅。上午同下午已經唔同㗎啦，呢度。冇錯。喺精明嘅家庭主婦咪全部喺嗰邊揀咯，新鮮啊嘛。買咗嚿牛腩幾錢啊？35蚊一條，炆牛腩，嗰嚿豬肉就夠啦，13蚊4毫幾，煲湯嘅。煲湯，呢個都可以煲湯嘅。係，但係嘥咗佢咯，牛白腩。我通常都會炆咗之後咧，你可以炆完之後咧，嗰啲湯攞嚟煮麵啊。哦。然之後咧，啲牛腩你幾時食就攞翻出嚟食。咁啊呢度大概係使70啦，80蚊一定落到樓啦。嗱，咁多嘢啦。之前仲喺度買魚啊，啲魚都好抵食，同埋都幾好，不過食唔到咁多。撈完之後咧，阿師傅就會幫你劏好條魚佢咯，就喺呢度啦。大閘蟹，炆節瓜，隻喎，7蚊8喎，呢啲大蟛蜞係嘛？又唔係喎，都大隻嘅喎，7蚊喎。不過呢啲未有膏啊。未有膏嘅，未有咁快有膏。再買隻鮑魚去煲湯。係啊，福建上次咪咁食。係5蚊8，咁就算啦。我哋好少咁樣。不過其實都可以嘅，洗乾淨佢，擺落去煲湯。落啲醋。麵粉咁佢就會掠晒啲沙出嚟。我哋打算落少少，今晚煲湯。冬瓜係啊。呢埋單86蚊咯，抵買㗎。有牛肉喎。係。買一條牛肉啊！行呢啲好啊，天氣熱。嗱，前邊阿叔叔都係賣完菜嘅咁樣。係啊，行翻過去啊。不如查個走嚟買咯，都係人哋可能日日買嘅。係。啊，呢度都平嘅，但係你要識揀咯。金柏嘅人多，冇錯。大啊嘛，呢個叫百德廣場，咁啊喺銅鑼圍呢邊咧，呢個商場都大嘅，都靚嘅。因為佢有近地鐵站啊，因為如果去到前邊嗰個悅匯城咧，嗰度唔近地鐵站嘅。我哋喺呢度出翻去，咁啊去翻上邊要掃翻個停車碼先得。乜嘢？後邊啊！哦，我哋應該行後邊，翻後邊先啱。佢係連通㗎。晚黑應該比較好旺，有少少金柏嗰種感覺，即係早幾日去到嗰度，我冇嗰度咁勁嘅。其實就係類似都話嗰個陳家祠嗰個啦。係，因為嗰度超市係，唔係陳家祠住宅有，呢度冇乜住宅，金柏就又有住宅又有超市，但係冇陳家祠。係。嗱，呢度仲有個好大嘅立體停車場啦，又有充電咧。冇錯。我哋應該喺前邊，藍天白雲嘅又，呢度停車就平啲，呢度係應該6蚊，陳家祠係12蚊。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又想揾個地方停下車咁啊，呢度都可以考慮啊！我唔知幾錢啊，停24小時嗰種。佢就晚黑比較多宵夜檔嗰啲咯。呢度仲要各式各樣嘅菜咯。係。不過如果你係食翻咩粵菜西關嗰啲啊，嗰邊咯。係啦。咁樣嘅喎，個停車場好大，呢度出咗去前邊。我哋之前都好似行過。
以前啲廠房嚟嘅。哦，先頭應該喺呢度落嚟推車，我哋就係唔記得咗，我記得有個位可以落到嚟嘅。先頭一落嚟就唔好兜嗰邊，應該兜呢度咁嘅。隔離就飲茶嗰度。係啦，出到嚟睇見個天好靚喎，藍色嘅全部都係，咁啊熱就肯定都熱㗎啦嚇。但係佢仲有雨啊，而家話幾場雨啊。但哦，係落雨出太陽，落雨出太陽。我哋都算好彩啦，就係落車嗰陣有陣雨啫。係啦，我哋就係啱啱嗰把嗰時唔落雨。嚇，嗰把遮就係開咗落車嗰陣，幾好太陽咯。但係又冇咁熱嘅啫，如果冇落過之後嗰場雨咧，乜啦？而家會好熱嘅想快啲落雨啊！嗯我喺小紅書睇到啲人，嗯落雨冇咁曬啊！嗯，咁嗱呢度係地鐵站啦，好方便，我哋喺度入翻去。呢個24小時螺螄粉，好似喺陳家祠都有喎，個個都入去坐下涼下冷氣，仲有糖水添，9蚊。向右前方行駛，然後即刻轉右。轉右。嗱好啦，我哋啊揸車翻屋企啦。有禁止明先頭咧，我上去掃停車碼嘅時候咧，都好多人，比我哋先頭去嘅時候仲要多人。佢隔離嗰個偏廳嗰度咧，都唔係偏廳，係大廳。即係唔吸煙嗰個係啦廳，，一樣係好多人。總之我哋去不吸煙區。係啦，今朝我哋心急，係啊，入到去兩個都睇唔到啊。咁咁啊梗係揀個光猛㗎啦，諗住。係，不過其實嗰邊都光猛，但係就冇呢邊咁光猛係啊，啊呢。度全部係窗。係呢邊就係全部都睇得到光猛，而家又變得陽光咁靚。轉右走左邊兩車道，鞋城啊呢邊係鞋城咯，係啊，以前呢邊咧係做鞋嘅，鞋城鞋批發，嗯，而家做咗呢啲飲食嘅。咁啊都有鞋批發，冇以前咁勁哦，咯。以前啊，西長西村塞車塞到，即係慢慢呢啲批發市場就佢會搬走搬離市中心啦，開始轉。右走左邊兩車道，兩個開後喺紅綠燈轉右，注意轉右紅綠燈。即係市中心感覺就開始變成住人咯，我覺得就。兩車道，即將喺嗱，下次我哋嚟左邊呢度試下，咧大鬼把啦，大把都未講悅匯城啊，係啊，悅匯城太遠啦。悅匯城係近，但係佢啊前不到村後不到店係啊，嗰個位置，地鐵唔到。之後唐寧花園、左邊啊嘛。轉右，西灣路出翻嚟。係，我哋喺前邊轉左，咁啊行少量，下邊大塞車嗰啲咯。係啦，嚟嗰時我哋係行後邊嘅，嗯，翻去就行唔到後係啦，邊行翻呢嘅。條呢條叫咩路啊？真茶路啊。黑山啊、增槎路啊呢啲咯，仲有真光中學添喎，呢邊就靚好多嘅。無論係比以前啦，定係比另外嗰邊。以前啊，陳陽有一個節目叫做《走進同德圍》，嗯哇！喺嗰時真係淨係得坐公交車㗎咋。嗯，左邊就係悅匯城啦。悅匯城嗰度前面紅綠燈好大嘅呢個商場又係呢個越秀地產。 700米內有多個即係廣州市政府㗎啦。專拍不按規定車道行駛。到夜晚而家我哋行緊呢條路都好旺。好旺㗎！我哋有一次過到嚟啊，旺到鬼咁又係。哦嗱，右邊呢度欣榮匯喎，係啊，舅父以前老闆咯，個名係啊，仲係咪嗰個人唔知㗎？右邊做房呢度啊，地產嘅。係啊，怪唔得舅父成日停架車喺呢邊啦。咁呢邊又幾旺喎，佢呢邊可好似有嗰啲新疆菜同埋土耳其菜，我係查到啊，好似就係依附近嘅啫。能都係呢度附近。係啊，有一間好鬼正宗土耳其菜。咁啊近翻環市路啊，所以就會塞車㗎啦呢度啊。紅燈紅燈，嗯，協和中學嘅喺附近。希望中海前邊啦，哇！個天真係靚翻好多。唉，落雨之後最靚嘅天氣就係咁啦。即係其實天熱啊，寧願落下雨啊，老實講。係啊，唉，真係太熱唔得，晚黑都30度嘅，係啊，會人都焗到暈嗰種啊。嗯，
出翻嚟環市路啦。係啦，一嚟到就塞㗎啦。係咯。直行過當前紅綠燈，然後200米轉左。同先頭嗰度爭幾遠啊？嗰種感覺。其實係唔關啲車事，係市中心啲路太細。市中心係啊。唔係話廣州好多車，其實廣州嗰個汽車保有量咧唔算多，喺大城市入邊。就係市中心太窄。你就算你改造，一定要擴闊嗰啲馬路。只不過你而家未諗到方。康王路就係一個好例子，但係你要拆好多咯。拆嗰啲大河路又冇咗啦。咁啊睇你點揀咯，係咪？但係你城市發展你一定要改嘅，你唔可以攬住嗰啲咁嘅爛屋各種咁樣嚟唔發展嘅。你保留一部分騎樓就夠㗎啦。係啊。咪先啊！真係太落後啊！呢度係黑山站。黑山係啊，黑山就咁塞車咯。即係環市西路啊！係啊，如果唔係開有10次8次車，我都唔識得咁樣攝㗎。仲要話唔係唔合法咁攝啊，係一定要行翻嚟右邊呢條車道，跟住再出翻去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哋全部要轉左嘅。因為我試過幾次轉左。上橋啦嘛，因為要上來。係，我哋喺前邊上來環路。仲有呢邊啊，個個都冇牌㗎。係啊，右邊嘅電雞啊，10個有9個都冇。10個有8個都冇擋住嘅，戴口罩啊，冇牌嘅電雞。係啊，係咁噶啦，廣州啲交通都係，你冇咗佢又冇晒活力，你咪全部走去做人工智能啊、芯片啊又唔得，係嘛？就係成本低佢先至嚟呢度啫嘛。你試下租間屋係8000蚊個月，好似香港咁，我斷估佢唔會嚟呢度租嚟呢度住啊，係嘛？冇喺香港咁啊，深圳咁佢頂唔順啦，係咪先？福田，我講福田嚇。深圳你又未見過？城中村嗰啲其實一樣嘅啫。關外嗰啲。係啊，一樣嘅啫，仲衰過呢度。嗰啲人啊，停車仲惡搞啊！我睇嗰啲視頻講。即係起碼我哋廣州啲城中村即係最核心嗰啲，大4倍啊嘛，深圳廣州比深圳大4倍啊嘛，人口密就係市中心密少少啫嘛。冇錯。嗱，內環路入口我哋喺呢度上。即將走中線上高架。喂，呢度唔喺度，前面嗰度。少少係啦。喺旁邊度拆晒啦，嗰啲服裝城嗰啲開始，又喺度省站，白馬喺隔離。咁嗱，你又嚟到呢度啊，要用啲電雞博弈啦。其實真係已經少咗好多人㗎。少咗好多㗎啦，已經。你知以前嗰啲，哇，嗰啲密不透風嗰種感覺啊，嗰啲批發市場，白馬呢度係，隔離係鞋城啊！你睇下鞋城都變咗做餐飲啦嗱。係。即係佢搬走啊，搬咗好多翻去嗰啲咩浙江啊嗰啲嗰邊啊嘛。總之搬走咗啦。係啊。成本越嚟越高啦。哇，幾靚啊！而家呢度係變咗點都得早茶廣告咯喎。之前好似係陶陶居嘅。陶陶居賣過，仲有一個咩海鮮酒家好似賣過。而家變咗點都得。遊客嚟到咪好咯，睇住點都得飲茶啦咁。開心嘅嚟廣州飲茶。點都得嘅。唔係喎，我琴日經過。遊客好中意去，我知道。點都得，好旺喎呢邊。係啊。疫情嗰鋪都冇影響噶噃。開一間旺一間，廣州啲茶樓。請注意，2公里後向右前方行駛。開一間旺一間。即係呢種係文化。冇錯。由朝飲到晚嘅。嗱，你睇下你啱先去停車碼數。都成11點㗎啦，係啊，11點啦，一樣係咁多人喎，我都好意外啊！由朝食到晚㗎，真係。我又有空調，又坐得舒服，又唔使自己煮餸，咁我又同啲老友記喺度傾下偈。冇錯，聚會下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啦。嗱，有啲咩好健康嘅嚇？米飯咁梗係要有啲㗎啦，裏邊咧呢一粒咧唔係黃豆，係鷹嘴豆。第二有啲蔬菜，呢個係節瓜。咁啊第三咧就係肉類，就係呢個雞翼，烤雞翼，再加埋呢個番石榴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健康晚餐。只要我哋唔出去外邊食嘢。
都大概都係咁嘅配搭嘅，同埋唔好咁夜食咯。而家係7點半都未夠。